Hello，又係我心靈女王。咁連續幾集咧，好似都係繼續係有啲重型，係咪啊？咁我盡量輕鬆啲啊。咁呢一次就可以叫做追求內在寂靜嘅一個下篇啦，好嘛？咁啊可以慢翻少少步伐啦，等大家。咁好啦，我哋要追求內在嘅對話要係停止啦、終止啦，咁我哋先可以發揮到我哋嘅第六感啦、直覺㗎。點解呢？因為其實呢，真正要嘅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，咁因為我已經過來人啦，咁就係預知未來啦，或者係危機啦。咁其實唔係淨係我嘅，你睇翻啲土著啊，或者啲原居民一啲比較係原始嘅部落呢，佢哋其實都會聞到就係譬如可能空氣中嘅變化，會知道天氣啦，係咪啊？因為其實好多譬如人啦，人都會有身體嘅一啲嘅味道會分泌啦嘛。譬如當一個人佢咧個體味好重嘅時候，你哋都要小心。即係當然，除非啱啱做完運動都叫做合理正常。如果唔係，佢真係好安靜坐喺度，都係好濃烈嘅體味咧。一係佢就真係好耐唔沖涼啦，精神有問題啦；一係咧佢就處於一個好焦慮、好緊張，或者其實想要傷害你嘅一個好刺激啊、好恐懼嘅狀態。咁所以其實你諗下，係咪好多信息其實第一步咧就喺個嗅覺嗰度，喺個空氣嗰度咧就可以出嚟啦。所以好坦白講，當然我係唔食煙唔飲酒㗎啦，即係我唔係講風涼説話，所以唔好介意嗰啲話自己修行人，但係又煙又酒嘅咧，咁我唔知啦，可能佢養鬼仔啦，否則嘅話，你個感官就係我哋接收信息最重要嘅器官嚟㗎。如果你唔敏鋭嘅，你唔愛惜住佢嘅，咁你又點會有敏鋭呢？即係佢本身就已經有問題嘅呢個行為，所以我又唔明點解好多人客啊，或者好多普通人呢，就總係會仍然聽呢啲人講嘢嘅，即係或者係咁鬧人啊、咒罵人啊、講粗口啊、講好多是非啊，咁你哋仲係覺得佢係好嘅導師或者玄學家呢？我係好拗頭啊！即係有時不如訪問下一個工匠好過啦，一個可能做陶瓷嘅工匠，佢反而唔講嘢，同你要講嘅得嗰幾句就已經係句句都係充滿智慧同埋慈悲。去請教嗰啲人好過請呢啲咁樣嘅江湖術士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嗅覺好緊要啊！我係好保護我嗅覺㗎，即係我絕對唔會食二手煙㗎嚇。即係各位食煙嘅朋友唔好接近我，你要接近我，請你就停止你食煙啊！咁因為個嗅覺喺空氣中裏面，我哋好多危機啊、危險啊、天氣啊，我哋都喺嗅覺裏面就可以有個訊息㗎啦。呢個第一步啦。咁第二步咧，仲有乜嘢咧？仲有聽覺啦嚇，就係嗰個環境咧，有啲聲音會俾到你嘅。譬如以前有一本書叫做好似牧羊少年之旅，即係類似有本咁嘅書啦。我曾經推介過嘅，咁佢裏面嘅古仔咧都有講到，其實喺可能喺沙漠裏邊咧，好多人咧都係靠呢個風向啦，帶嚟嘅味道咧會收到好多信息嘅。所以其實喺空氣啊、聲音啊，我哋都可以知道一啲嘢嘅嚇。一個人嘅呼吸急唔急促啊？嗰個環境嘈唔嘈吵啊？嗰啲聲音，譬如你去嘅地方，哇，好鳥語花香，好多雀仔唱歌嘅，咁你就知個環境係好啦定氣場。即係調翻轉，亦都係死亡係點啊？我話俾你，死亡嘅聲音我聽過嘅，係好靜嘅，好似有吸音大法咁嘅，好恐怖啊！所以我會見到死亡嗰樣嘢係一個伏喺度嘅黑影嚟嘅，咁佢係會哇好多聲都冇，好似好多聲音都冇咗嘅，整個環境係好詭異嘅。咁所以其實嗰個聽覺啊，呢啲係我哋感知感應嘅能力啦。其實視覺上咧係叫做最後噶啦，咁都有用嘅，你會睇得到唔對路嘅嘢啦。咁仲有咩咧？其實最重要第六感嘅人仲有一樣就係叫感覺啦。你會收到一啲信息嘅，嗰個咧係直接就俾你嘅感受，俾你嘅感覺嘅。咁你諗下，要各方面都咁敏鋭嘅時候，如果我哋頭腦仲不斷好多聲音喺度自言自語，好多批判好判斷，哇！嗰個陳大文啊，想食飯唔俾錢喎，咁哇！你一嚟就咁樣主觀去判斷咗個人，其實佢而家當下呢一刻有好多諗法啊，有好多行為，有好多想要表達，你睇唔到，可能有件事想益你嘅而家係，但係你睇唔到啦，因為你就係不斷喺自己嘅過去嗰個經驗啊判斷喺度自己嘈住自己，咁現場當下好多信息其實睇唔到、聽唔到、見唔到啊，咁其實唔係咁好咯，因為好多時候就會發生好多誤解誤會啊，譬如佢特登嚟揾你，原來真係有事揾你，但係你又好先入為主嘅呢咁嘅嘢咧，就係太多內在對話啦。所以如果我哋要去預知，要去感應到佢大師咁叻嘅話，聞得到、聽得到、睇得到嘅話，同埋感應得到嘅話，我哋首先一定要停止內在對話。咁點樣可以停止內在對話？就係要用翻就係之前所教嘅4部曲啦，個打獵潛獵嘅方式啦，同埋覺知觀照啦，去留意住自己。咁當然仲有啲方法可以實際啲去幫助我哋呢啲能量咧，唔好俾佢太多。咁下一集我再講啦，點樣令到你可以更加幫助你終止內在對話嘅方法方式。